喺呢度，我唔係一個病人，而係一個能夠幫到人嘅人。咁其實我記得我病嘅時候呢，我老公係懶堅強，佢後尾先話俾我知咧，其實佢好驚，好多家人其實都好擔心，但係唔知會點做。有時做到咧，會令到啲病友有好大壓力嘅。我哋成日都會叫我哋啲姊妹，你屋企人嚟家人小組咧，你就唔使解咁多俾佢聽嘅。譬如有啲姊妹咧，唔擔心化療，唔擔心電療，擔心甩頭髮，咁可能對出邊嘅人嚟講，好小事啦。咁但係對我哋嚟講咧，大家都知道甩頭髮有幾恐怖啊！係只有我哋嘅姊妹先會明白我講緊乜嘢咯。咁但係都有啲新姊妹好彷徨無助咯。咁我覺得我唔叻，但係呢一個三期師康復咗10幾年嘅人坐喺度咧，咁佢哋即係原來都對佢哋嚟講係好好嘅支援啊！我一路都留喺乳癌基金會，有乳癌嘅人我都會提議佢哋先嚟呢度開咗排版先。我想將我從其他義工姊妹身上學到嘅技巧同埋愛傳承落去，令到每一位新嚟嘅姊妹都能夠感受到自己唔係孤單一人。